相信最近嘅摺疊車市場咧，呢部 Java Leo 都算係最火爆嘅一部啦。我已經踩咗呢部車3個月啦，都覺得幾好踩。咁啊，自從換咗呢個3刀鈴之後咧，就都經常出車啊，踩住呢對3刀鈴。之前已經有影片介紹過啦，我去台灣試呢對鈴咧，上斜同埋平路嘅表現都唔差嘅。咁呢部車咧都出咗一段時間啦。咁喺市場上邊已經開始有一啲改裝件嘅出現。咁今集我就揀嚟 Mr. Tyre Parts 嘅3種零件，有前叉嘅 E 扣啦，跟住有摺疊位嘅 C 扣，仲有一個馬標座啊，裝喺頭柱上邊嘅馬標座。其實部車我已經一早裝咗一啲 Mr. Tyre Parts 嘅零件嘅，例如呢個豬鼻座啦。咁點解要裝呢個豬鼻座呢？因為佢呢個燈架裝咗之後啊，如果用普通原裝小布嘅豬鼻座係會頂住嘅，轉彎嗰陣會頂住嘅，所以用 Mr. Tyre Parts 嘅呢個呢，可以升高翻個豬鼻，再用翻之前嘅小布燈座呢，咁轉彎就唔會頂到個豬鼻啦。另外後轆腳撐呢度呢，我都係用咗 Mr. Tyre Parts 嘅腳撐，碳纖維款嚟㗎。咁首先我裝咗呢一樣啊，前叉個 E 扣先，最簡單一口螺絲就裝到嘅。咁啊，由淺入深，佢已經係鋁合金嘅材質啦。呢度有品牌個標誌 Mr. Tyre Parts， 然後就呢度仲有一包螺絲，一隻戒指。咁就螺絲上邊已經有少許嘅螺絲膠啊，防止部車行嗰陣有啲微震，令到佢鬆脱。一口螺絲就搞掂啦。咁我而家拆咗原裝嗰個先，原裝嗰個係塑膠材質嚟嘅啫。我試過斷過一個啊已經。咁跟住去翻你買嘅單車鋪嗰度咧，只要俾運費就可以攞翻個全新嘅俾你㗎啦。咁我呢個係換翻嚟嘅。用咗鋁合金，究竟係重過原裝塑膠嘅有幾多呢？嗱，原裝連埋螺絲稱啦，原裝係有14.7克，咁 Mr. Tyre Parts 呢個呢，就30克，重咗少少，但係冇咁易爛。同埋啊，除咗我揀咗黑色之外呢，仲有其他顏色嘅，大家睇下圖入邊啦。咁啊，因為呢度咧都出咗好多顏色，大家如果中意玩顏色配襯咧，咁就啱晒啦。咁我首先咧就裝咗呢一個前叉嘅 E 扣先，好簡單啊！呢度有個凹位啊，對翻落去。咁就裝好咗㗎咯喎，係好 fit 位㗎，完全唔會話頂到條叉嗰啲原裝嗰啲位啊。跟住插埋呢個馬標座，我亦都係揀咗黑色嘅，當然仲有其他顏色啦。咁原裝呢一度呢，寫住 GM 呢，即係加棉嘅馬標座。咁如果有其他品牌嘅馬標呢，都可以拆走呢兩粒螺絲，然後再換其他品牌嘅馬標座嘅。咁啊，拆原裝嗰個落嚟先嚇，就係呢兩粒螺絲嘅啫。咁又睇睇同原裝差幾遠啦喎。咁啊，原裝嗰個全鋁合金就重34.47克啊。咁 Mr. Tyre Parts 呢個呢，就連埋馬標座嘅34.49克。咁啊，裝之前呢，呢個馬標座係會頂住呢個螺絲位嘅，所以我哋要將佢拆咗個馬標底座先嚇。然後原裝呢度呢，有兩口戒指啊，跟翻落去。係咁依將口螺絲扭實少少先嚇。好啦，扭緊咗少少之後呢，將條 handle bar 自中翻啦，校翻之前嗰個角度，然後將佢兩口螺絲收緊。咁啊，收緊嗰個力度呢，我而家用緊鈦合金嘅 handle bar，就唔好超過10個 nm。但係如果你用卡本嘅 handle bar 呢，就唔好超過5 nm 喎。如果唔係就會扭爆支 handle bar 嘅。校好角度之後，可以裝埋個馬標底座落去。咁啊，加棉呢，應該鎖緊嗰個位係打橫嘅。我搞掂咗之後，嗱，馬標就係咁樣裝落去。我通常呢會裝埋呢條手繩啊，翹幾個圈喺度。咁防止咧條路蹬嗰頭蹬下咁啊，成隻馬標蹬鬆咗跌咗落地。咁而家有條繩咧，都起碼跌落嚟都仲吊住條 handle bar， 係咪？好啦，咁而家大功告成咯喎，呢個又
好啊，裝完 E 扣，裝完馬標咗，而家最複雜啦，就係 C 扣。而家打開包嘢先啊！呢度有一包配件啊，螺絲防鬆膠即係螺絲膠啦，搽少少喺螺絲嗰度先至再安裝好螺絲嘅。跟住呢度有一個潤滑油啊，就係裝喺螺絲桿上邊嘅，就防止摩擦啦，就比較耐用啊，增強個耐用性。好啊，跟住拆出嚟啦，睇下咧呢兩個 C 扣，我哋睇下其中一個啦。呢個位寫住啦，牌子名 Mr. Timeparks。咁呢一個扣咧就唔同原裝嗰個啦，有個手指位俾你穿隻手指落去擰嗰個 C 扣嘅，咁啊加快呢個裝拆嘅速度。係有粒限位螺絲啦，咁啊 C 扣咧採用咗高低腳嘅，可以防止你扭嗰陣咧，呢個 C 扣跟住你嗰個旋鈕喺度轉。咁我而家拆埋原裝嗰個出嚟，再兩個磅一磅睇下重幾多先嚇。咁而家稱下原裝嘅 C 扣係幾重先？係49.28克，再睇埋 Mr. Timeparks 嘅，係重56.1克。嗱，佢一對 C 扣咧係唔同長度嘅喎。如果裝喺車架主梁嗰一粒嘅螺絲啊，呢個係長啲㗎嚇，短啲呢個咧就係裝喺頭柱嗰度嘅。好啦，咁跟翻佢嘅説明啦，喺安裝之前就要上啲螺絲膠上去呢一口限位螺絲嗰度。搽少少就夠㗎啦，千祈唔好搽得太多。呢個旋鈕嘅螺絲咧，亦都要上翻少少佢呢一包嘅潤滑油。好，少少夠啦。咁而家裝咗頭柱嗰個 C 扣先嚇。注意 C 扣長啲嗰隻腳咧係挨住頭柱嗰邊嘅。嗱，嚟到啱啱頂到嗰個位咧就夠㗎啦，校翻入啲先。咁仲要啊！翻上嚟嗰陣，千祈唔好頂到佢下低 headset 嗰個位，咁就得㗎啦。咁啊，點解要度好呢度呢？因為要上埋呢個限位螺絲啊嘛。頭先上咗螺絲膠嘅限位螺絲，而家可以扭入去啦。互相兩邊咁樣逼實佢。咁螺絲膠呢，乾咗之後就會發揮佢嘅作用，唔會甩㗎啦。咁搞掂咯喎！嗱，咁樣咧，你唔會鬆過頭咧，令到嗰個 C 扣走位啦。咁搞掂咗頭柱咯喎，試下啦。咁樣快好多啊！咁樣上實佢。咁而家可以換埋主梁嗰個 C 扣啦。咁啊，步驟係一樣嘅啫。咁主梁呢個 C 扣長啲嗰邊咧，就挨住 seat 位嗰邊，向住車尾嗰邊咁就啱啦。一樣啊，去到啱啱頂到咧，咁就夠長度噶啦，咁就夠入噶啦。上埋口限位螺絲，所以呢位一定要呢個圓頭嘅六角匙先得。你用普通嗰啲接得嗰啲咧，就上唔到呢個位噶啦。好，搞掂啦喎，又係。好，咁今次嘅改裝咧大功告成啦喎，梗係要出去試下啦。咁啊，睇下個 C 扣究竟夠唔夠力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就踩咗部 Neo 出嚟啊，改裝 Mr. Timeparks 嘅零件啦。呢個 C 扣，咁我而家試一試佢先啦嚇。嗱，仲有咧，我想講下呢個馬標咗嗰個角度，原來裝咗上去之後咧，係啱啱好係個視覺嗰個角度咧，係對到正一正，就唔會話咧太過水平嘅，啱啱有少少角度向翻你對眼嗰個視覺嘅，咁都幾好啊！嗱，同埋咧完全冇虛位嘅，架車蹬嗰陣咧，隻馬標唔會話震下震下嗒嗒聲嘅。咁我哋而家咧繼續係踩去呢個梅子林嘅斜路嗰度啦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就踩緊梅子林嘅上斜路啊！我裝咗個 DJI 咪喺個 C 扣附近，咁啊大家睇下啦。而家我上緊斜啊，會話一路踩一路個接扣有啲響聲發出嚟啦。嗱，而家趁而家靜靜地，大家聽下咯喎。嗱，因為我之前咧真係踩過啲國步啊，嗰個 C 扣
踩嗰陣咧，踩一腳就有辣一聲。後尾換翻原廠嘅小布絲扣咧，咁就冇問題喎。咁所以啊，個絲扣嗰個硬度係好緊要啊。咁依家 Mr. Thai Park 呢個咧，咁啊初步試啊，發覺冇乜問題。陣間都要咧試埋梅子林衝落斜呢一段。好，辣到啦。咁啊停低 check 一 check 個絲扣有冇問題先。停低架車檢查下有冇鬆先嚇。嗱，主梁嗰個咧好緊，咁得下頭柱嗰個咯喎。佢係有少少虛位，但係唔係口螺絲鬆啊，應該就係呢個柄嘅啫，個虛位係影響唔到佢嘅鬆緊度嘅。好，咁而家咧試下落斜咯喎。咁落斜咧，除咗試絲扣之外啊，仲要呢一個啊，呢一個如果鎖唔實條 handle bar 咧，你一路落係會跣㗎嚇。咁而家試埋咯喎，而家落斜啦，轉翻個細飛輪，好，用高速少少啊。再檢查下條 handle bar， 唔好試啊，去啦！嗱，落斜嚟講咧，應該鋁架係會比碳架震㗎，因為碳架咧係會有少少韌度咧，卸咗啲震盪力。嗱，大家見到我隻手咧都好蹬下㗎。我而家時速咧大概42公里左右，影到個馬標咧都係好清楚見到啊！handle bar 咧係冇鬆脱嘅現象，我亦都係啊！之前踩過啲國道咧，嗰個位係鎖唔死嘅。咁啊，我支 handle bar 咧滑咗幾下之後咧，直頭滑埋牙，完全鎖唔死啊！好啦，出到嚟梅子林嘅山腳位個路口啦嚇。咁我而家停埋一邊檢查下個絲扣啦。好啦，首先睇下主梁嗰個先。嗱，呢個虛位頭先解釋過啦，就唔係管嗰個螺絲嘅。咁啊，如果收到係咁嘅情況咧，呢度有粒機米嘅，攞架撐扭翻實佢咧，咁就唔會鬆噶啦喎。係啦，咁就實晒啦喎。咁啊，要好大力先至可以扭得鬆佢。跟住到頭柱嗰個絲扣，睇下先啊。係啦，亦都係緊嘅，要好大力先鬆到。冇問題啊，完全落完呢個梅子林嘅斜路都係冇事嘅。好啦，咁今集呢個 Mr. Thai Park 嘅測試咧到此為止啦喎。產品連結我已經擺咗喺影片說明欄啦，同埋置頂留言入邊，咁大家可以直接 click 入去淘寶嘅 Mr. Thai Park 嘅批發零售店嗰度直接訂購咯噃。好啦，影片到呢度啦，中意條片記得俾 like 分享同埋訂閱啦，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